真係俾大家睇下呢塊和牛咧，好似拖羅咁樣樣。大家好啊，而家帶大家去心齋橋食燒肉啊！大家認住呢個招牌先。喂，真係唔係講笑，淨係個頭盤望落已經好吸引，係有海膽嘅生牛肉啊！俾大家望下呢個海膽先啊，上面仲有係魚子醬，好好食啊！真係呢塊燒牛肉刺身加咗少少華沙比，佢嘅華沙比真係特別好食嘅。佢呢個生牛肉咧，望落去係用下啲期待，同埋個雞蛋真係好靚，望啲顏色咧都知咩料嘅。佢個調味係做得好好食，呢個係我食過最好食嘅生牛肉啦！哇，淨係個前菜都咁好食，轉頭點算啊？頭盤簡直一浪接一浪啊！睇下幾咁精緻。呢一個係用豆腐做嘅。個表面咧係炸過脆脆地，入面好煙韌。介紹翻係米扎牛啊！嗱，全部都係米扎牛 A5 級數，好多唔同嘅部位，真係望落去都流緊口水啦！即刻燒嘢食先。咁啱啱師傅嘅交代落咧，由上面嗰層慢慢食落嚟。即刻試下呢塊牛脷先，雖然望落唔係好厚切啊。好好食，好腍。雖然佢薄，但係佢都係有嗰種肉汁嘅感覺喺度，好爽口，哇，好好食！你哋已經一定要嚟呢間嘢度食。睇下嗰啲油花靚到咧，繼續食。唔好意思，呢個表情做咗太多次，但係真係入口即溶。嚟啦，快啲嚟啦！熄咗條片佢，快啲嚟啊！真係俾大家睇下呢塊和牛咧，好似拖羅咁樣樣啊！呢啲咁肥咧，師傅話燒10秒就夠噶啦。哇！啲油係咁滴添。呢一個入口咧，真係好似食拖羅咁，呢個真係超腍。佢肥得嚟係好平均，唔會話成嚿肥肉咁樣，真係超滿足，超滿足。呢塊就係成個套餐裏面最薄嘅牛肉啦。燒呢個咧，真係要快快手，如果唔係好易會爛嘅。佢俾咗一個好有肉味、好啱啱好舒服嘅感覺，你作為呢一個套餐嘅收尾啊！仲有個生牛肉嘅茶漬飯，加個飯咩料先？有啲紫菜嘅味道啦，加少少上湯咁，就有感覺好舒服嘅。其實真係啲似細個咧食潮州粥咁，但係好好食。最後整埋個柚子雪糕，好清爽嘅，會有啲咩奶味咧，都係果味啦，好清爽嘅個雪糕，即係可以幫你一個食完和牛咧好滯嗰個狀態解解膩。嗱，餐飯啊食完啦，即係7000一個套餐嚟講咧，又和牛又海膽又有個飯又有2杯嘢飲嚟講咧，真係冇得傾啊！一定要嚟呢間，真係太正啊！真係放假啦，放假啦！今日就食下呢間壽喜燒 ，Google 評分4.9分，睇下佢咩料先。咁座位咧都非常舒適，充滿住日式嘅風情。你望下後邊啲櫻花。今日就食呢個12800英嘅富士套餐，仲有呢個頭盤都唔錯咁喎。試一試呢個三文魚先啊！好食，因為咧佢個面係燒熟咗少少嘅，同埋配合咗啲醬油味咧唔錯。即係如果作為一個前菜嚟講咧，幾正嘅。前菜仲有一個迷你沙布沙布啊！呢個前菜望落都非常之精緻，佢係我最中意嘅豆腐，再加嚿和牛。我想講嚿和牛咧好食之餘咧，嚿豆腐都好好食。呢個豆腐真係好重豆味，嚿豆腐真係好食。呢嚿前菜嘅牛肉望落都好正，淨係望呢個造型真係唔食得都睇得啦。我真係第一次食壽喜燒咧，嚿牛肉好似午餐肉咁大嚿，即刻飲翻啲蛋汁，個肉質真係冇得頂，完全入口即溶。但係咧，佢真係比較偏甜嘅，即係呢個真係好壽喜燒風格嗰種牛肉，俾你哋睇清楚呢一嚿和牛係幾咁厚切嘅。睇下啲雪花幾咁靚。嗱，咁呢間壽喜燒咧，真係全程有人幫你整嘅，你就咁坐喺度咧等食就得㗎啦。同埋地點咧，真係極度方便嘅，係非常之近呢個心齋橋同埋蘭波呢一邊。所以如果大家嚟大阪旅行咧，呢個地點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3、2、1 Open！搞到我以為自己生日添啊！嗱，成個壽喜燒嘅鍋咧，材料都非常之豐富啊！呢個牛肉咧真係熱辣辣，即刻試下先。冇得傾，入口即溶，好食嘅，大家可以嚟呢間啦，放心，可以嚟啦。食埋呢個甜品咧，咁啊真係收工啦。
係一個有籽味嘅雪糕嚟嘅，非常之清爽。即係我覺得咧，尤其是食完和牛咧，食翻呢啲比較清爽嘅口味咧，絕對可以幫你解滯嘅。所以大家如果下次嚟蘭波想揾間壽喜燒咧，可以試下呢一間。即刻試下呢塊厚切嘅牛脷先，啲肉汁仲係咁滴緊出嚟。放假啦，放假啦！今日帶大家嚟食燒肉，就係呢間和牛丸。Google 評分咧4.8分，又入去睇下佢咩料先。嗱，餐廳環境咧真係非常之唔錯。如果以燒肉店嚟講咧，呢個環境我覺得係滿分。環境咧真係非常之唔錯嘅。食少少前菜，開個胃，睇下啲擺盤都非常之精美，差唔多成隻牛擺晒喺度，幾咁精彩。再望下呢個近江牛嘅拼盤，望落去咧就真係好正。但係首先試下呢個生牛肉海膽刺身先，試下呢個海膽加生牛肉先。海膽真係非常之鮮甜，牛肉都唔錯，真係好正喎，真係流水。嗱，塊牛脷咧望落真係非常咁靚，即刻試下呢塊厚切嘅牛脷先，啲肉汁仲係咁滴緊出嚟，好食，啱啱好，硬牙得嚟咧係唔會硬嘅，啱啱好。再試下啲近江牛先。呢個好好味喎，油花咧啱啱好，唔會係過分肥嗰種，我覺得呢個幾好，唔會話食到好流嗰種感覺。仲有呢一盤和牛壽司，望落去咧非常精美啊！見到係呈現一個半生熟咁嘅狀態。我買啦，嗰個半生熟程度咧啱啱好啊！又試下呢塊厚切嘅近江牛先啊！嗱，大家有眼睇啦，真係一咬咬得開。我覺得近江牛嘅油花咧，算真係啱啱好嘅，即係唔會好肥嘅。所以如果大家驚食啲太肥嘅和牛嘅話咧，呢個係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即係個貓嘴，爭啲唔記得試下呢個秘製嘅醬汁添。個醬汁好得意喎，有啲似我哋食蒸魚嗰種甜豉油咁啊！我係第一次食呢個味道，同埋佢有種葱嘅香味喺度，好有親切感喎呢個汁。呢一碗咧就係即場煲俾你嘅白飯啦。咁啊睇下咩料先。佢啊真係白飯之中得嚟咧，又真係特別好食嘅喎！你哋自己嚟試下，加咗個白飯之後咧，即刻可以食多幾塊和牛。再整埋呢個牛骨湯，望落去好靚仔喎！而家又試下呢碗牛骨湯先，聞落去咧真係非常之香。嗱，其實個湯入邊咧好多料嘅，又有粉絲啦，有牛肉、牛筋，又有好多餸喺度，乜都有嘅，非常之清甜嘅。呢個好好飲，因為本身咧我就好中意飲湯。同埋我覺得日本咧唔多烤肉店咧係有埋呢個牛骨湯俾你飲，嗱入邊都大嚿牛肉喺度嘅，中意飲湯嘅朋友咧一定要試下。同埋值得一提咧，全部爐都用備長炭去燒。咁總括嚟講咧，如果你喺大阪想揾間高質嘅燒肉，環境又舒服嘅話咧，呢一間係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同埋因為呢一間咧都喺日本橋附近咧，所以地點咧非常之方便，所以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嚟呢一間試下嘅。嗱，咁唔能夠唔講咧，呢一間餐廳咧冇乜油煙味嘅，因為其實好多燒肉店咧油煙味都好重嘅，啲女士唔係咁中意嘅嘛。但係呢一間咧真係冇乜油煙味嘅。最後呢個抹茶雪糕都非常之精緻喎。嗱，望落個色水咧非常之濃郁咁樣。哇！呢個應該係我食過最濃郁嘅抹茶雪糕啊！呢間餐廳都算係由頭帶到落尾啊，連個甜品都冇令我失望。大家認住呢個嘜頭啊！我覺得係全大阪最好食嘅壽喜燒。放假啦，放假啦！今日帶大家嚟梅田食壽喜燒啊！大家睇真啲嘅招牌啊！間鋪頭一望落去就知高級啦。環境非常之好啊，全部都係一間間房咁，好適合一家大細嚟呢度食飯啊！今日食呢個套餐6500 yen 啊！咁除咗有 sukiyaki 咧，都有燒肉食嘅。淨係呢個前菜望落去咧，都已經好吸引嘅。試下呢一個生牛肉壽司先。好好食喎，佢一啲生肉嘅味嘅感覺都冇，即係你唔會覺得好似好腥咁樣，但係又係好腍，同埋佢嚿飯咧係有調味，嗰嚿飯都好好食。然後呢一嚿咧個面係輕輕燒過少少咁多，仲有啲 wasabi 喺個面度添。肉質咧同頭先嗰嚿一樣，但係佢有少少 wasabi 喺度，我覺得更加惹味啊！呢度啲牛咧望落去都幾唔錯嘅，壽喜燒加雞蛋係基本嘅啦。即刻試試先，佢嘅脂肪啱啱好，唔會好肥呢一個，我覺得食到好多肉味，呢個好食，真係好食，好香肉味。同埋我想講翻咧，份量真係一啲都唔少，我諗平均一個人咧都差唔多有10塊和牛，再加埋呢啲配菜咧，講真，如果你細食少少咧，我諗你一個人都未必食得晒。啲牛肉真係好食，如果大家咧好驚食啲好肥嗰種和牛咧，嚟呢間啱啦，呢間唔會好肥，恰到好處啊！再睇下呢塊和牛啲雪花靚到咧。呢塊望落去咧，好似好正，因為其實呢個套餐入邊咧有3個唔同牛肉嘅部位喺度。唔得啦，食壽喜燒喺大阪嘅話，一定要嚟呢一間啊！真係好好食喎。
最後跟住整翻個甜品啦，係一個鹽味雲呢拿雪糕。喂，呢個鹹鹹地嘅雲呢拿雪糕咧幾過癮嘅喎，再試埋呢塊餅乾仔先啊，好食，非常好食。大家認住呢個嘜頭啊，我覺得係全大阪最好食嘅壽喜燒。大家好啊，今日帶大家去天神綠丁目嘅一間燒肉居酒，咁啊環境咧真係相當之 local 啦，成間鋪咧最多都係坐8個人嘅啫。咁佢呢度主打咧就係呢個厚切嘅牛脷同埋呢一塊厚切嘅黃。嗱，望落啲油花咧就真係冇得傾嘅，同埋我覺得好大嘅優點咧就係廚師幫你燒埋，變咗唔使擔心自己廚藝有問題而令到嘅牛肉唔好食啊嘛。咁店內嘅氣氛咧亦都係非常之 local 嘅，所以想感受一啲 local 嘅飲食文化咧，嚟呢度就真係最啱。其實另外嘅小食咧都相當之唔錯，就例如呢個特製嘅薯仔沙律咁樣樣啦，入邊有隻溫泉蛋喺度，問你死未？嗱，跟住落嚟呢個壽喜燒呢，我覺得係好食到爆炸嘅。塊牛肉嘅肥瘦適中之餘，而佢嘅壽喜燒汁呢，甜度都係啱啱好，呢個係極度推薦。你睇下呢個傻仔個樣滿足到，咁你就知佢咩料啦。咁跟住落嚟呢一個小食呢，就係鋪滿晒芝士碎嘅和牛可樂餅啊！表面炸到勁脆之餘呢，入邊亦都係非常之軟熟、熱辣辣咁。跟住落嚟呢，就有一個厚切嘅赤身牛扒，咁佢只係燒到3分熟嘅啫，但係放心係一啲都唔韌嘅，而且仲非常之有牛味添。嗱，嚟緊呢個啊巴閉啦，厚切和牛啊，呢嚿和牛呢，真係冇得傾，同你睇到個樣一樣，都係咁好食，絕對真係入口即溶嗰種級數。同埋佢主打係厚切呢，真係成個口感係特別 juicy 嘅。諗點少得食埋呢個厚切牛脷呢？咁牛脷嗰方面呢，我覺得都係相當之唔錯嘅。所以總括嚟講，大家嚟大阪旅行，唔想再去心齋橋或者難波嗰啲咁旅遊區嘅地方呢，天神綠丁目嘅呢一間燒肉居酒屋呢，絕對可以試一試。多謝各位。